好啊，咁好開心今日可以係啦嚟跟大家就分享下香港嘅野生動物啦，好強調野生兩個字嘅。係啊，咁介紹我自己先，我係係啊，大家可以叫我阿 Ray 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喺一間自然教育中心，喺可觀自然教育中心嗰度做緊一個職位啦，就係去喺全香港揾唔同嘅生物去拍攝啦，咁遲啲咧就會做一個網上嘅 database，咁就其實大家都可以即係香港嘅學生、老師同學生都可以用嘅，咁就係講多少少咧，就有香港3000個物種、3000個本地嘅物種可以用得到嘅，咁我講多少少我自己啦，咁咧我就大學嘅時候咧就選讀咗生態系。咁咧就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啲生物啦，係啦，咁就喺大學嘅時候3年啦，就開始睇好多唔同種類嘅生物啦，咁就即係到而家咧，咁就係啦，都叫做睇咗不少嘅生物啦，咁就係啦，做咗唔少嘅觀察啦，咁就即係希望都經常都希望同多啲人去分享一下，好，咁咧好密集啊！呢個圖睇下圖裡面有啲咩？睇下先，係啦，咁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咪讀生物系生物科有冇生物科？係啦，知唔知呢個圖係咩嚟㗎？唔知，冇睇過。呢啲叫做一個 Tree of Life 啦，即係我哋好學術啊！而家講到第一章嘅啫，第一章好學術，之後就唔學術嘅，係啊。咁咧如果大家相信進化論的話咧，咁咧就由呢個 origin of life 開始啦，咁就一路經過千百萬億年嘅進化咧，咁就慢慢變咗好多種唔同種類嘅生物啊，係啦。咁右邊呢度就係植物啦，咁咧我哋好多人都好喜歡嘅動物咧就係呢一大橛啦，係。咁咧原來咧呢個就係啦，全世界啦，講緊全世界啦。咁原來咧香港咧係一個即係一個福地嚟嘅。咁全世界有好多種唔同種類嘅生物啦，咁係啦，個數量非常多啦。咁其實香港咧都可以叫做大部分呢啲唔同種類嘅物種咧都會有嘅，係啦，即係各個大類嘅意思話。咁咧原來咧喺咁多種今日講動物啦，唔講植物啦，咁咧喺咁多種生物、咁多種動物之中咧，原來最能夠體現呢個叫做多樣性咧，就係昆蟲呢樣嘢。我哋去到任何一個世界角落、任何一個地方咧，都一定會見到昆蟲嘅，而且嗰個種類咧係好多嘅。即係可能我哋見到可能雀仔啦，已經叫做好多個品種。香港知唔知有幾多個品種啊？500係啦，500個品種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原來昆蟲咧嗰個品種嘅數量咧，如果喺香港啦，係唔止10倍嘅，即係比起就算雀仔已經咁多啦，但係咧昆蟲就係可能係幾十倍嘅數量，嗰個品種嘅數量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我而家好快咁慢慢講，我好快咁講下呢個即係唔同種類喺香港揾到唔同種類嘅動物啦。咁昆蟲之中咧，知唔知嗱？昆蟲有動物之中最多種類啦。咁喺昆蟲之中乜？知唔知邊一類昆蟲係嗰個多樣性最高啊？品種最多。嗱，大家知道有咩昆蟲啊？曱甴有聽到，仲有咧，好彩曱甴就唔係最多嘅。蝴蝶有蝴蝶啦，仲有咧，飛蛾係，仲有咧。你仲未講出我想講嘅答案喎，咁原來咧昆蟲之中乜嘢最多咧？甲蟲最多，係啦，甲蟲最多，甲蟲非常之多嘅。我而家呢個 PowerPoint 一路，我呢2個鐘啦，係啦，好長嘅時間，2個鐘一路用呢個 PowerPoint 咧，咁裏面啲相咧都係喺香港拍攝嘅，即係都係喺香港嘅野生嘅物種嚟嘅。有冇人見過呢隻咁靚嘅甲蟲啊？咁可能喺城市又見唔到嘅，但係去到郊區咧就會好常見嘅一隻叫做虎甲啊，一種英文叫 Tiger Beetle 啊，係啦，佢係一個捕獵者嚟嘅，
即係喺地上面捉啲細嘅昆蟲仔食啊。咁咧甲蟲好多樣化㗎嘛，咁咧呢度隻都係甲蟲嚟嘅。呢隻咩嚟嘅？有人見到佢好開心喎。天牛係喎，哇咁勁嘅，大家都即係對於呢個本地或者係咯呢個生態都有啲認識，呢啲動物係啦。我覺得天牛啦，我都唔知點解叫天牛，可能英文叫 longhorn beetle， 講緊佢嗰個好長嘅觸角啦。咁咧喺香港嗰個淨係天牛係一個科啦，天牛科咧嗰個種類都係多過100種，係啊。咁即係近年有人開始研究呢個科啦，咁啊多過100種。咁呢個咩嚟嘅咧？個樣大家都多見係嘛？日本人啦最中意養呢個啲獨角仙嘅親戚啦，獨角仙係啦。咁係一啲我哋叫金龜嘅甲蟲啦。咁呢一個咧有冇見過咁嘅樣㗎？冇見過。咁咧好特別嘅。昆蟲就喺動物之中最多啦，咁甲蟲又喺昆蟲之中最多啦。咁呢一個科嘅甲蟲咧，又喺甲蟲之中係最多種類嘅。呢個叫象甲或者叫象鼻蟲。咁點解咧？佢個頭咧好有個好長嘅鼻咁樣嘅。呢個唔算長啦，有啲嗰個鼻嘅長度咧係可能係個身嘅幾倍嘅長度嚟，好誇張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非常之多嘅種類啦。咁啊見呢個咁多一點點，知唔知咩嚟㗎？原來咧象鼻蟲咧好多食係植食性嘅，咁即係佢食植物嘅。咁佢成日發現到佢側邊咧都會見到佢啲咬葉嗰啲痕跡。好大家好中意啦，中意啲蝴蝶啦，係啦。咁蝴蝶都即係呢個講翻先，頭先咧我哋認識啲動物啦，咁佢哋有個叫俗名啦，咁俗名我哋叫甲蟲啦。咁知唔知佢嗰個叫做正式啲個學名叫咩？甲蟲係。我唔知大家可能讀生物堂有讀過啦，界門綱目科屬種係嘛？係啦，一路落㗎嘛，界就動物界啦，咁門就係呢個節肢動物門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叫做鞘翅目啊。咁原來昆蟲咧，我哋分佢哋咧。就好睇佢嗰個翼嘅結構啊，個翅膀嘅結構。咁知唔知甲蟲嗰翅膀結構有乜特別啊？點解叫鞘翅目咧？咩係鞘啊？鞘係出鞘嗰鞘啊，即係把劍咧，係啦。咁乜嘢劍咧？原來咧點解我哋會叫啲甲蟲做甲蟲啊？同甲有咩關係啊？有殼咁啊嘛，係嘛？咁原來咧個殼咩嚟嘅咧？就係佢嗰個昆蟲有幾多對翼啊？4對。腳就有4對啫，2對係嘛？2對即係4隻啦。咁原來咧甲蟲嘅前翅咧，佢又特化咗為一塊好硬嘅殼咁樣啊。咁就好似一個係啦，咁就好硬嘅一殼啦，咁就包住咗佢嘅身體咧，咁所以呢個就叫一個鞘翅目咯。咁蝴蝶咧，蝴蝶又叫咩啊？頭先講話昆蟲係用個翅膀嚟分啊嘛，係嘛？咁蝴蝶你會點形容佢個翅膀咧？有冇人知㗎？我唔需要用望遠鏡睇。你都唔會像素有限啊，你都唔會睇到佢個翅膀有乜特別。咁但係咧。的確，原來咧睇蝴蝶嗰個翅膀係要睇到好微細嘅。原來咧佢叫鱗翅目啊。咁點解鱗翅目咧？原來咧蝴蝶咁鬼多顏色，紅黃藍綠乜鬼顏色都有咧。原來係咩嚟嘅咧？原來咧蝴蝶個咁多顏色咧，唔係靠色素嘅。即係我哋睇好多，可能我黃皮膚有黑色、黃色嘅色素啦。咁原來咧佢哋唔係靠色素嘅喎，佢哋係靠翅膀上面咧好多塊鱗片，好微細嘅鱗片咧，咁每塊鱗片咧有個獨特嘅物理結構，咁就折射到啲陽光啦，咁就令到佢哋嘅翅膀咧好多顏色，同埋有時有啲好閃靈靈嘅顏色嘅。咁大家都好中意蝴蝶啦，佢又點咧？咩嚟㗎？飛蛾係嘛？都知道飛蛾。咁原來咧飛蛾其實飛蛾同蝴蝶咧都係同一個大家族啦，即係都係呢一個鱗翅目嘅家族啦。咁咧
可能飛蛾比較少人去理會啊，咁但係咧原來大家知唔知蝴蝶喺香港有幾多種啊？我哋今日講多樣性啊嘛，200種到啦，200零種啦。咁飛蛾咧有記錄咧，有2000多種淨係香港係啦。咁其實一路不停咁發現緊新嘅品種嘅喺香港。咁其實一定會多過，應該係一定多過3000種啦喺香港。咁其實喺世界任何一個地方咧，蝴蝶有幾多咧？咁其實飛蛾嗰數量咧都係20倍計，係啦，好誇張嘅。同埋佢哋嘅除咗品種多樣性好高之外啦，咁其實佢哋好多唔同種類嘅樣子，係啦，好多都好靚，好多顏色嘅。咩嚟㗎？蜻蜓係嘛？蜻蜓大家都識蜻蜓啦。咁但係肖翅目就頭先講鱗翅目啦，就有蝴蝶同埋飛蛾啦。咁咧呢個叫做青靈目啊，係啦，即係蜻蜓啦，青靈目。靈係蟲字邊加個命令個令。咁除咗我哋常見嘅蜻蜓，知唔知仲有佢有個兄弟嘅？豆娘，咦大家都識喎，係喎，豆娘。咁知唔知豆娘同蜻蜓點分啊？有冇人答下我？睇鼻哥窿。個鼻哥窿喺邊啊？睇眼。點睇啊？咁咧睇眼都勉強得啦。睇個身。幼啲嘅。幼啲係咩啊？都啱喎。幼啲係豆娘啊嘛，即係英文叫 damselfly。damsel 即係類似一啲仙女咁。即係佢飛行好瘦，比較瘦削啦，個姿態比較優雅啦。瘦啲嘅，同埋咧留意下佢而家即係休息嘅時候咧，蜻蜓咧張開咗翼嘅，豆娘就空